我幾乎仲早過啲武漢人出嚟食早餐。前面仲有一間啊雙黃牛肉麵，點解？因為我喺呢度食咧，我就想，但係我好唔滿意佢真係。依家咧嗰條乾咧爛咗啦，我要拖住個狗仔咁行，試過買咁多啲大意料。咁啊，除咗糯米以外嘅口味咧，我全部都要咗一款嘅。咁啊，可能今日嘅糧食都喺呢度啦。我哋嚟到岳陽樓啦。咁首先必須要講清楚，三國到依家咧，就梗係冇可能保留咗咁多年嘅嚇。喺中間咧，其實就係翻新過好多次噶啦。咁呢個樣咧係當時早晨，而家朝頭早6點半啦，過咗。咁咧，我咧今日就會離開武漢。去下一個城市就係岳陽市，咁咧梗係食個早餐先啦。酒店係有提供早餐嘅，不過咧我唔打算食，梗係出嚟識下佢哋當地人嘅早餐啦。點解我會知咧？其實我琴日係行過呢條路㗎，好似前面有個牛肉麵店嘅。咁如果實在冇咧，就因為我知道前面仲有一個好出名叫汽水包嘅地方。汽水包咧就唔係可樂嗰啲汽水嚇，佢係煮嘅時候咧就因為用煎嘅方式啊，所以咧有好多氣孔咁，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嚇。講下點解仲要出嚟食早餐啦？因為即係今日咧，我係會去到岳陽市，大概個半鐘頭車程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喺漢口火車站上車嘅，就唔係武漢火車站上車嘅。咁去到之後咧，我會擺啲行李酒店，然之後咧直接去岳陽樓噶啦。咁啊，可能晏晝，可能唔知啊，中午啊，咁到時再講。而且咧因為喺呢度咧去岳陽咧係其實幾多車嘅，所以就算真係我遲到咗咁都冇問題啊！買嗰張飛幾廿蚊，呢度叫做長春街清真牛羊肉。呢度係一個市場嚟嘅，陳懷民路。佢哋當地人朝頭早咧就係咁樣賣餸嘅喎。呢度附近有個市場啊，因為呢度咧就已經喺度煮緊麵㗎啦，但係呢個好似冇得坐低食嘅。朝頭早嚟睇見有早市添，前面呢叫做山海關路。咁其實佢哋始終都係南方啊，同埋佢哋真係唔係食好多辣椒。你喺條街度咧，嗰啲市場你就見得到㗎啦。咁啊嗱，呢度有牛肉麵啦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對面咧就係汽水包啦。咁我會先食個牛肉麵先嘅呢度。對面嗰啲人咧一樣係咁樣坐喺街邊咁樣食咯。呢度咧就有牛肉拉麵17蚊。呢度咧就聲稱自己係1983，我覺得應該係呢度嘅。呢條街睇嚟多嘢食喎，對面有雞冠餃，又好出名嘅，不過我未食過。咁其實都係餃子嚟嘅啫。跟住呢度咧就有豆漿啦、綠豆沙啦、八寶粥啦、米酒啊，桂花米酒就唔係真係有酒精嘅。咁然之後再另外少少咧就係先頭我想食嗰間，咁同埋個老細喺度唔知煮緊啲乜嘢嘢啊，同埋一酸柿豆皮啊，唔係好意思冇啲一致嘅，係酸柿豆皮。個老細咧喺度整緊。呢邊咧就有無事汽水包。我幾乎仲早過啲武漢人出嚟食早餐。前面仲有一間啊雙黃牛肉麵，點解？因為我喺呢度食咧，我就想領略下呢啲風味，就係坐喺路邊咁食嘅啫，即係坐喺啲凳度咧。我依家咧真係咁做。呢個麵係17蚊嘅，收咗我。都幾多牛肉嘅喎，不過都係好似之前所講，我唔係好中意佢哋用呢種膠兜咯。咁都冇辦法，入鄉隨俗啦嚇，試下啲麵先啦。咁我相信啲麵其實係一樣嘅，因為咧我睇見老細咧喺個麵底裏邊咧
都係攞呢種麵嚟煮熱乾麵嘅啫嚇。大家數唔數得到我嚟到呢度食咗幾多餐麵咧？其實咧呢度已經算南方喎，據說咧去到北方咧更甚啊，係1年365日都係食麵嘅。佢哋唔食大米啊，係啊，唔食水稻啊，應該咁講嘅。麵底啊同我喺度食到嘅所有嘅麵都一樣。咁佢有得揀嘅，有3款嘅，幼咧、北幼咧，同埋闊麵咧。呢個咧係屬於最經典嗰款咧。而家咧氣温咧啱啱過咗10度嘅，琴晚起身好凍。即係廣州咧8度係點樣樣咧？其實仲要咁喎，呢度咧其實濕氣好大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到夏天啊，武漢熱起身咧係辛苦過廣州好多。廣州話晒都有風，武漢呢度咧因為有好多個湖包住，咁所以咧佢嗰啲熱氣咧一蒸落去嗰啲湖上邊咧會有熱水蒸發出嚟，咪蒸魚咁樣，好痛苦嘅。但係咧到依家咧冬天咧都算冬天啦吧嚇，好鬼凍啊！因為有啲濕氣嘅，濕度咧88%咁嘅。啲牛肉幾大嘅，不過佢唔係牛腩，佢係呢一種嘅牛肉，滷水牛咁啊叫做。乾就肯定係乾㗎，都幾有肉味。嗰啲牛肉咧唔係嗰種好似牛腩嘅感覺，其實係幾乾。相比之下咧，我又要講，確實真係我哋廣州牛腩麵好啲。啲當地人喺你面前行過，然之後咧咁如果咧你係食過廣州啊，或者外邊嗰啲好嘅牛腩麵咁樣計咧，我淨係講味道嘅，係唔值得用多差唔多1個鐘頭嘅時間冒住趕唔到火車嘅風險過嚟食呢個嘅。咁但係咧味道以外咧，因為你可以見到啲武漢人喺你面前行過踎喺街邊食咧，就好值得嘅嚇。呢啲就叫風味，而唔係味道。粉丝，你跟我来看一下吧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頂我一次過買咁多啲大意料，咁除咗糯米以外嘅口味咧，我全部都要咗一款嘅。咁可能今日嘅糧食都喺呢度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呢度仲喺度排緊隊。其實我食過豆皮嘅，咁因為點講咧，唔係唔好食啫。其實咧，好食極都係咁嘅，我講嘅嚇。我都中意食，但係真實在冇必要咧咁樣去排隊，到時遲咗火車咁真係好笑嘅。而家我就翻去酒店，咁翻去酒店再食啦嚇，因為而家有啲熱啊。仲早過武漢人起身嚟食早餐啦嚇，幾熱鬧嘅呢一區。之前住嘅喺步行街嗰邊咧。因為最大嘅問題真係佢喺度整緊路，呢個係硬傷啊！即係冇辦法啊！包括我喺嗰個酒店咧轉過嚟，我而家住緊呢個酒店嘅時候咧，我打車啦，連司機都蕩失咗路。佢話呢度定位又難，當地人嚟喎。因為有啲紅綠燈你冇留意行㗎嘛，搞到幾麻煩啊！然之後過到嚟呢度又唔同啦，嗰條路幾鬼闊啊嚇！喺呢一區咧，其實離嗰個步行街唔係好遠嘅，酒店使嘅錢亦都差唔多，起碼闊落啲。同埋咧呢邊有好多租界時候嘅建築物啊，包括原來咧呢度武漢咧都曾經做過俄租界同埋日租界嘅，同廣州唔同啦。廣州咧就英法咯，係啊，而且咧感覺廣州嗰啲租界建築物咧冇咁多嘅，好似對面呢個咧。根據資料顯示係俄租界嘅屋嚟嘅，或者再行前少少咧，呢度咧嗱，見唔見到有水渠嗰個位置咧？嗰間屋咧據說係日租界，因為我琴日經過睇過嘅，日本同仁會醫院院長住宅。
咧都係算好多嘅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我酒店啦。我而家翻去執好晒啲行李，就食個包咁就出發㗎啦。按呢邊其實係好玩嘅，大家有機會過嚟試下。不過我建議都係佢夏天熱嘅時候咧，堪比廣州嗰啲悶熱嘅天氣嘅，咁啊真係一定要慎重。冬天應該都係呢個時候會比較好啲，同廣州一樣嘅。好似而家咁，夜晚凍起身都係最凍都係8度，咁啊唔使開暖氣嚇。著多件衫，就算好似我而家咁都 OK。而且咧有得咁涼爽嘅天氣咧，佢又唔會話好多雨水。然之後佢唔似好似湖南咁啊，湖南咧一降溫啊，哇！佢成個天咧都係霧嚟嘅。包括早幾日咧，我坐高鐵嘅時候經過湖南啦，都發現好大霧嘅，幾舒服嘅。就係酒店嘅房間，都唔記得同大家 room tour，我簡單睇一睇啦。呢度一樣係有我唔係太中意，佢哋將呢個洗面盆擺喺張床度睇到嘅地方，乜也就僅此而已嘅，其他冇乜太問題。然之後洗手間呢度係咁樣嘅嚇。呢個位置咧，沖涼呢個位置咧，佢哋嗰啲沐浴露咧一樣係打唔開嘅，同埋啲水係超勁。呢度就係唔知可唔可以叫玄關啊嚇，俾你換鞋嘅地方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瞓覺嗰張牀啦，都 OK 大，因為始終可能我係最特價最平嗰啲新客啊，所以佢俾間細啲嘅房我理解。咁至於呢邊咧就係電腦嘅台啦，咁啊呢個位置我係好滿意嘅啊，唔會打攪到其他嘅房客啊嘛。如果老婆一齊嘅話，你喺度做嘢唔會阻到佢。咁再嚟咧，呢個就係外邊嘅景色啦。咁佢又冇園景啊、城景嚟嘅呢個係，但係見到呢棟高樓大廈啊，附近咧都幾多住宅樓啊，幾高下嘅都。後水各方面亦都係夠足嘅，有4支水，雖然唔會用，但係第一次見啊嚇，就係呢一種壺，佢咧尖嘴嘅，呢啲係用嚟做沖咖啡嘅。然之後，琴日買咗杯嘢飲，同埋仲有呢個其實我未開過係咩嚟嘅？等我開嚟睇下先啦。哦，茶嚟嘅，茶包。咁下邊呢度係冇嘢嘅，係乜嘢都冇嘅。我仲有杯啦、茶壺啦，同埋仲有兩個，有一個俾我用咗嘅一次性嘅杯咯。依家咧我就試下呢個包，其實都仲幾熱喎，趁熱試下佢啦嚇，試埋佢就下。佢裏邊咧係好大嚿牛肉餡嘅，咁呢一袋包咧我都數唔到幾多個，我揸住一個，仲應該係買咗7個嘅。講緊係收18蚊半，咁然之後咧就支付寶平咗3蚊，係咁啊15蚊半，咁18蚊半7個包啫，3蚊半一個啊，應該冇計錯吧嚇？冇啊，2蚊半一個，因為佢有肉餡同唔肉餡係一樣，佢係好脆嗰啲皮，同埋好熱啊，裏邊仲武漢其他嘅早餐一樣。唔可以講難食，絕對唔可以講難食，但係咧熱量好高。呢一堆包咧食完咧爆晒，我見佢哋當地人咧都係買2個嘅啫，我買咁多個有排食啊！不過係幾好食嘅。嚟到依家8點10分，我終於入到嚟車站啦。先頭咧喺路上時候咧塞車，搞到個人幾焦慮啊！係據我所知，佢哋坐高鐵咧係有規定㗎，即係爭要提早幾多分鐘係關閘㗎。每個站好似都係唔同㗎。譬如廣州東站15分鐘就即使架車未開，你都唔可以再入站㗎。咁我係26分嘅車，
咁我唔知道佢呢度咧係幾點鐘唔俾入站噶嘛。咁如果萬一得翻15分鐘以內，其實係可以幾趕嘅。咁好彩個司機咧就癲嘅，係啊癲嘅，總之就係好急嘅開得。咁啊大直路就開得好快嗰種啊，還好將慢咗啲時間趕翻嚟咯。咁啊，所以咧大家切記真係唔好將啲時間搞到咁緊張啦嚇，即係有翻啲鬆動係好嘅。呢部車咧嗱0823就到啦，咁啊仲有10零分鐘，係啊，同埋仲有件事情咧就係、其實呢部車係翻廣州南嘅。咁如果我講如果啫嚇，我要翻廣州南嘅咧，其實喺呢度坐車都方便，唔使又走過去武漢站啊嘛。但武漢站嘅車會密啲咯。呢度好似係得2班車翻廣州南嘅啫。咁至於我依家咧就去岳陽啊。一講起岳陽咧，其實我就係淨係知道岳陽樓嘅啫。咁甚至乎咧，我知道岳陽係一個城市嚟嘅。咁一講起岳陽樓個女就好興奮啦，之前都講過，同埋仲有件事情就係、其實最初我係唔知道佢係屬於湖南省定湖北省嘅，咁又考下大家啦，究竟係屬於湖南省定湖北省咧？咁湖南省同湖北省個名又點嚟嘅？其實有少少似廣東啊，因為其實中國好多省嘅名都係咁嚟嘅，咩山東山西啊，湖南湖北啊，廣東廣西啊，咁類似呢啲咧，都係因為一個地方分咗東南西北咁樣起名嘅。湖北咧就係因為湖南就係一個湖嘅南邊，湖北就喺個湖嘅北邊。究竟嗰個係咩湖咧？咁啊考下大家啦嚇。咁我梗係知啊，唔知我上網搜都知啦。至於依家咧，我就繼續等車啦。不過仲有10分鐘架車先到嘅。第一站係會去武漢站，跟住就直接落去岳陽站㗎啦，岳陽東站。咁我大概用時係90分鐘左右啦。差唔多10點9點9，我終於嚟到岳陽東啦。咁咧，先喺車上邊咧，我就查過相關資料。我唔敢駁去到岳陽樓嗰度咧係有行李寄存㗎，萬一冇咁點辦咧？我真係唔知點辦嚇。所以咧，我都係去咗酒店先。個篋咧設計係好，但係啲質量真差。我老婆係好滿意佢嘅設計，但係我好唔滿意佢嘅質量。依家咧嗰條桿咧爛咗啦，我要拖住個狗仔咁行咯。其實咧佢個轆咧都有少少問題嘅啦。咁我可能真係會再買過，或者翻到廣州先啦，咪俾老婆話餐懵嘅。咁到時就算啦。咁我先出咗站，廢話少講啦，快啲去到酒店先。計劃大概可能11點鐘到就去到岳陽樓，行到1點夠啦，好啊。咁附近仲有好多景點行嘅，去到再講。嗱，終於咧我出咗站啦。咁咧嚟到呢度啊，有個地方要同大家説明一下嘅。首先洗手間喺嗰度，咁同埋呢個係非常之好啊，真係不忘初心，我好中意呢句説話。佢呢度咧係寄存行李，如果你嚟岳陽遊玩，時間係好有限嘅，你淨係好似我而家咁一早嚟到，然之後咧就玩完即刻又夜晚黑10點鐘坐車走嘅咧，你係可以將行李寄存喺度嘅。呢個就真係要俾個 like 佢啦。呢個真係冇得彈啊嚇！而且據我所知好似唔使俾錢嘅。咁至於我咧就繼續拉住我隻狗行嘅。呢陣間就已經係2點半啦，一落高鐵之後，我翻去酒店休息咗一輪，好舒服啊！咁樣先有精力玩噶嘛。咁上一集咧同大家問過大家啦，咁而家係開估啊。其實咧，聰明嘅觀眾或者博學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。岳陽市咧其實係位於湖南省嘅。咁呢度咧有好多名稱。咁如果講到最我哋耳熟能詳嘅時代，三國時代咧，呢度叫巴陵。
咁啊，如果但凡有玩過《三國志》呢個遊戲，或者熟知呢段歷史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。呢度咧係東吳啊魯肅喺度練兵嘅地方嚟㗎。咁啊，佢出現嘅時間咧係要比黃鶴樓仲要早啊！據說呢度咧又會稱湘北。咁啊，如果有睇日本卡通片嘅觀眾又會聽過呢個字，但係其實咧同嗰個湘北係完全唔關事啊！湘即係湖南省啦，北即係喺湖南省北邊嘅城市咁解嘅啫。咁同埋仲有個女咧就已經同我講過㗎啦，佢話咧嗱，如果你識得背嗰個岳陽樓記咧，其實係可以免費嘅。咁最初我梗係唔信啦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？原來係真㗎。但係第一我係背唔出，嗱呢個係一個重點。第二原來背咧佢係需要有預約先至去得背嘅。咁啊第三就係都需要幾長時間㗎嚇。佢係宋詞嚟，唔係唐詩。唐詩譬如話七絕咁有幾多字要背啫？係咪先？死記硬背都背到啦。宋詞咁長，我冇辦法嚇。其實我女係背得出㗎，佢亦都同我講過話，下次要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背得到。同埋即係一來慳錢啦，梗係慳錢好緊要。第二咧，佢係有個證書俾你嘅，咁個女係好想要嗰個證書，但係我冇辦法咧，我係選擇咗買票嘅嚇。我哋入場啦，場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售票處嘅。我之前咧都查過資料㗎啦。咁海外護照啊。港澳同胞嘅回鄉證啊，都係可以使用得到作為旅遊證件入去嘅。咁啊，70蚊一位啊，然之後咧就60歲以上至65歲嘅咧就係半價，然之後65歲以上嘅就全免㗎啦。我哋就喺呢度入去，因為咧呢度係又係國內其中一個好大嘅旅遊景點嚟。其實好多人嚟岳陽咧，你真係睇乜嘢咧㗎？就係真係為咗嚟呢個㗎咋。咁好值得嚟一次嘅。大家如果去開湖南湖北嘅話，將呢度作為一個旅遊景點，一個必嚟嘅地方都係啱嘅。佢呢度咧係好大嘅一個公園嚟嘅，就唔似話黃鶴樓咁咧要爬到好高嘅，就唔需要話你要耗費好多嘅體力。另外咧岳陽樓咧係欣賞湖景，咁咧武漢嘅黃鶴樓咧係欣賞江景嘅。如果喺岳陽樓景區呢度啊，我好怕我講錯。要睇到湖景咧，其實並不太難嘅嚇，就喺呢度啦。咁相比起黃鶴樓咧，黃鶴樓咧就要爬到好高先至睇得到長江水嘅。考下大家岳陽市咧，其實有咩名人咧？咁當然名人係會有好多㗎嚇。即係講有名有姓嗰啲啦。射太陽啊，應該叫後羿啊，嗰個唔算嘅，嗰個神話故事嘅啫。唔通真係有人射太陽咁啊？黐嘅，即係最出名嘅莫過於屈原。係啊，屈原咧，相傳咧就係岳陽市人嚟嘅。另外咧，仲有晚清一位名臣啊，左宗棠，佢亦都係岳陽人士。如果你話要推動中國嘅歷史發展向好嗰方面啊嚇，尤其係近代，即係晚清咧，因為其實佢真係好困難嘅，即係當時清朝已經變成咁啦。即係嘗試再行多一步，向現代化行多一步咧，一個廣東人係出咗好多力啦。第二個咧，其實湖南人咧都出咗好多力嘅。譬如話佢哋開始嘗試將軍隊現代化啦，包括左宗棠都係其中一位啦。或者咧，左宗棠係推動咗呢個工業技術嘅發展嘅。喺嗰個年代咧，你要推動工業技術發展，即係等於你而家同人講話，可能一啲新嘅科技，譬如話。攞個電腦接落嗰個人腦裏邊，然之後攞個人腦去控制部機器，咁類似呢啲啦。人哋係理解唔到噶嘛，當時嘅人。咁莫講話喺政治上話要點樣對阿老佛爺有咩有咩諗法啦，係咪？咁究竟將阿老佛爺擺喺個心裏邊咧，定係擺喺個嘴裏邊嗰啲咧，都係好難㗎。
咁佢哋都係有做咁啊。當然啦，仲有曾國藩都係一樣啦。咁至於我哋廣東人咧，我覺得偏向於民間一啲咯，即係譬如話送啲同學仔去美國讀書啊，各種啊，又或者台山人去到美國做工啊，各種咁啦。講翻岳陽樓呢度，正如我啱啱開篇所講，佢哋呢度咧係當年吳國大將魯肅魯肅應該聽過啦，係嘛？喺呢度練兵嘅地方嚟嘅，就唔同黃鶴樓。黃鶴樓咧，純粹就係嗰啲名人雅士當時去打卡嘅網紅點，即係要用啲現代嘅説話，大家先聽得明啊嘛，係咪？咁大家其實早2集睇過我所講嘅都知啦。佢哋去到嗰度咧係吟詩作對，即係好似比拼咁，究竟邊個寫呢個黃鶴樓靚咁樣？有小名都要去吟詩作對。至於呢度咧，就最主要咧就真係冇乜相對冇咁多名人嚟呢度嘅，嚟呢度寫詩嘅就真係當時魯肅喺度練兵水師練兵，當時應該都唔叫水師。到衡陽一樣咧，呢度冇咁濃嘅味道。佢哋湖南人呢邊咧好中意種桂花嘅。上次咧去到衡陽嘅時候咧，老婆玩得唔開心，但係有一樣咧捉起佢啲回憶就係好香嗰啲桂花味。我嚟到呢度岳陽都係聞到呢種味，但係冇衡陽咁濃咯。如果咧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冇文化人咧，即係真係講唔出讀唔出岳陽樓記呢首宋詞嘅咧，但係點都聽過呢一句説話：先天下之憂而憂，後天下之樂而樂。應該聽過啦吧嚇？講做官咧就唔可以淨係諗住升官發財要心懷天下先得嘅嚇。呢個係好警世嘅。終於咧，我哋係嚟到岳陽樓啦。咁首先必須要講清楚，三國到依家咧，就梗係冇可能保留咗咁多年嘅嚇。喺中間咧，其實就係翻新過好多次噶啦。咁呢個樣咧係當時清朝時候嘅模樣嚟嘅。咁同埋呢度咧爬上去咧就冇黃鶴樓咁痛苦嘅。大家睇下1、2、3層樓，黃鶴樓爬上去咧，你真係少啲體力都唔得㗎。如果你又未夠65歲免費坐電梯喎，咁咧就真係要慎重啊。至於呢度咧，應該難度就唔好大啫。我喺黃鶴樓嘅時候咧，即係湖北哇！嗰啲畏高症咧真係發晒出嚟，幾恐怖啊！呢度咧睇怕冇乜問題咯。呢度就係岳陽樓，如果要影相咧，呢個位置反而係更好喎。咁同埋咧，佢哋係有開放時間㗎嚇。大家如果嚟嘅時候咧，一定唔好好似我咁樣搞錯時間。當然我其實冇搞錯時間，我知道佢哋係呢個10月1號到4月30號每年呢個時間咧
係朝頭早7點半到晏晝5點半開放嘅，5:45開放嘅。我係爭啲瞓過籠嘅，真係嘅。咁如果瞓過籠咁咪聽朝嚟咯嚇，冇問題嘅。聽日仲有第二個景點去嘅，因為我就係呢度啦。咁我相信應該係唔需要付費嘅。小妹妹食緊嘢唔俾上去咯。話咁快咧，我已經上到嚟2樓呢度嘅，好多都係木製紅木家私嚟嘅。咁啊，甚至乎咧呢個樓層咧，佢感覺上啊，都係好似以前我哋翻到去西關嗰啲舊屋咁咧，木屋嗰種感覺，喺度行個樓梯咧係有聲嘅。咁至於黃鶴樓咧，其實係裏邊已經磚木結構、磚嘅結構嚟㗎啦。右邊咧水天一色，左邊咧風月無邊，李白寫嘅。據說咧係最短嘅詩詞啦。呢點解我知咧？因為呢個姐姐講嘅，我偷聽到一句咯。咁我嚟到呢度，原來已經行完㗎啦。確實同黃鶴樓比咧，真係黃鶴樓宏偉得多。不過大家要記住，黃鶴樓咧，即係我講最舊版本啊，其實係比呢度要新㗎。呢度翻修嘅時間咧係會早過黃鶴樓㗎。咁咧呢度岳陽樓咧，佢嘅建築咧嘅結構啊，有咩特點咧？3層啦，同埋有4條柱啦，咁好正常咯。同埋咧，真係木結構嚟㗎。其實我啱睇資料睇翻嚟嘅。同樣呢度咧就唔會令到我有咩畏高症發出嚟啦即係呢度睇落去咧，完全都唔驚嘅。我可以企到咁出就知啦。嗰日喺黃鶴樓咧係真係完全唔夠膽嘅。到嚟我先發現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上到上邊咧係唔會有太多嘅燈嘅，咁佢哋會盡量唔改動嘅木嘅結構嘅，只有少量見唔見到有 CCTV 啦，同埋有電線啦，咁佢哋係應該係真係好保留得好好嘅。好啦，咁啊帶大家睇過，大家有機會係值得嚟一次嘅。咁因為如果你係坐高鐵，你時間允許嘅咧，你譬如好似我咁喺湖北玩過啦，又想去一個景點出名嘅，但係又唔想話用好多時間嘅，呢度係唔錯。咁啊，因為咧佢咧俾到我感覺就係佢真係堅嘢嚟嘅，即係好克制嘅，即係克制意思係嗰啲改動啊嗰啲咧係唔會話好多人工嘅修飾啊，裝盞燈上去啊，裝啲乜嘢上去啊咁樣樣咯。咁但係相反黃鶴樓咧就去體驗係幾好嘅，但係佢嗰棟樓其實係85年先至重新做翻出嚟嘅啫咁啊大家就明啦。兩個都值得去睇嘅，呢個係好舊嘅嗰種感覺嚟嘅，全部都係木嘅結構嚟嘅。咁接落嚟咧就咁嘅，咁啊我就帶大家周圍行下，因為原來呢度咧唔單止淨係岳陽樓呢度㗎。咁啊，仲會附近有，譬如話後羿射日雕像啊嗰啲咧，都喺附近呢度嘅啫。咁既然嚟都冇理由唔行下㗎，係咪先？同埋咧，仲有汴河橋啦，係啊，嗰啲字咧好鬼難讀嘅。嚟之前咧，我都費事好似琴日咁樣讀嗰個阮華林，係啊，唔係係譚華林讀錯字。咁咧事前我有睇過，嗰度叫汴河路，唔好意思又讀錯。汴河街先啱，咁咧仲會去到後翼斬巴石一切以呢度嘅為準啦嚇。有件事唔記得同大家講添，其實我係冇食中午飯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今朝早咧我咪去買個汽水包食嘅，哇飽到我我買咗7粒係嘛，我食咗5粒，而家飽緊都仲咁大概4點零5點鐘到啦。今晚我唔會搞太晏，因為聽朝都係仲要好早起身去睇埋熊貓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會4點零5點鐘去行下食下，咁就翻去酒店㗎啦。
喺去下一個汴河街嘅路上咧，嗱都仲會睇到呢啲咧就係咩咧？當時啊唐代岳陽樓嘅樣嚟嘅。咁咧呢個啊仲用銅製啊，據說咧使咗好多錢嘅。咁因為每個朝代咧又都會俾人打爛咗啊，又要翻新過咁啊嘛。呢個係唐代嘅，好似隔離嗰個係元代啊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宋代嘅，咁啊俾一個旅遊建議大家嚇，因為始終呢度都係南方嚟嘅。咁啊今日咧都算凍㗎啦。哇！曬到非常，大家如果要嚟岳陽樓遊玩呢度咧，樹木並不太多啊，大家睇見啦嚇，已經算多㗎啦。記住，唔好炎夏日嗰陣嚟啊嚇，避開夏天咯。大家如果有時間係可以黐下聽呢啲咯。咁但係你要你嘅普通話識聽先得㗎嚇，因為都講得幾快嘅。咧係解釋得好清楚啊，好過我呢9000幾倍啦。譬如話佢當時點解會爛咧？明末嘅時候，原來農民起義喎，咁樣打爛咗佢咁樣，就逐個同你解釋，係值得使嘅呢啲錢啊嚇。咁啊遊覽完之後咧，先頭我哋高入去噶嘛，喺呢度出嚟，一出嚟之後咧，先頭影片開始嘅時候咧，咪喺呢度嘅。咁咧要去下一個景點咧，就繼續往前行啦。咁就係汴河街啦。據說咧嗰度係會有好多小食啦，有好多古代嘅美女啦咁嘅。咁究竟係點咧？而家帶大家去睇下。記住千祈唔好夏天嚟，曬到係一棵樹都冇，咩曬到，唉。就係咁啦。雖然係翻新，但係翻新得又幾古色古香嘅，同埋有人氣啊嘛。佢起碼寫嗰啲字係攞翻啲金漆嚟寫啊。有水賣啦，又有嘢食嘅。如果夏天咧，咁嚟到呢度咧，就因為人氣一定好旺噶。大家坐下飲下嘢咁咯。仲有快艇遊洞庭湖，船觀岳陽樓，100蚊一位。坐呢個船仲可以聽古仔添，咁噶喎。遇到一個廣東旅遊團啊，分分鐘係廣州嘅添。佢哋跟團嚟好多，可以睇到嘅景點會多好多。應該係佢嘅團自由活動時間啊。咁佢哋呢班團友發生咗分歧，一班咧就話要行嗰邊梗係空氣好啦。另外一邊咧就話我唔要空氣好，怕凍，行呢度。我咧就行呢度嘅，都係賣下啲手信咁咯，醬板鴨啦。因為去湖南好中意食呢樣嘢，又或者呢啲啦，或者係一啲岳陽樓嘅嗰啲模型啦。證實到一樣嘢啦，我一路有睇住㗎，就係有冇地方寄存行李啊？至少我揾唔到，有可能會有，但係至少我揾唔到，唔會好似黃鶴樓咁咧，免費不單止，仲要咁大隻字寫住咯。所以我冇一落火車就過嚟呢度，係明智嘅選擇嚟嘅。呢度係飲奶茶嘅，呢度咧就飲茶嘅。呢度咧就租漢服嘅，80蚊一日。喺度都遇到香港嘅觀眾，佢哋係咁嘅，佢哋去長沙玩，咁然之後咧跟當地嘅團，咁我問咗佢啦，使幾錢？包埋食200幾蚊即300蚊人民幣不到咯，咁 OK 幾好。你嚟睇下岳陽樓，咁所以咧又可以俾一個旅遊推薦大家啦。你去到去香港人都得啦，冇理由你哋睇緊影片嘅你唔得㗎，係咪？有旅遊證件就得㗎啦。但係佢係1日遊嚟嘅，我啱先聽嘅就係。咁 OK 啊，嚟睇睇嚇。要行下呢條街咧，似乎就真係不怎麼樣啦。好老實講，咁後邊咧仲有嗰個後翼斬蛇像，同埋咧聽講嗰度有個堤壩嘅，咁去睇埋佢。呢度咧有隻貓咪。咁咧睇嗰啲影片啊，嗰啲貓咪咧聞到臭豆腐嘅味咧，佢就以為嗰啲便未賣好啊。嗱呢度整緊臭豆腐好臭嘅，但係佢咧都冇感覺話啲便未賣好咯。究竟係成日聞啦，抑還是係點咧？仲撞到老友添啦！
準備打交啦。哇！終於又平息咗一場戰爭，一場惡戰啦。佢哋仲係望住佢究竟想點咧？佢喺度觀察緊嘅，因為咧佢覺得呢度係佢自己嘅領地嚟噶嘛。嗱，佢終於望到走咗啦隻狗，又再去另外一間店咯。岳陽樓呢度咧，基本上睇過晒啦。亦都幫大家排過雷啦。咁如果大家係好喜歡睇呢啲美食街咁啊，不妨嘅。而家唔係夏天都曬到咁，夏天嘅話咧，哇，一定好難頂。大家記住啦。咁啊，岳陽樓係值得上嘅，好值得上。但係周邊呢啲咧就冇乜價值咯，我覺得。甚至乎前邊嗰個斬蛇像我都唔係好想去啦嚇。你睇咁樣暴曬，如果係夏天嘅話咧，哇！呢度要飲幾多支水先夠？呢度咧就叫尖岳門，尖即係好崇高咁去望住一啲東西啦。岳咁應該講岳陽樓啦嚇。呢度咧我又買嘢飲啦，呢個殘顏悅色。我諗咧飲埋呢杯咧有排都冇機會飲噶啦，咁梗係飲啦。咁同埋咧唔記得同大家講，其實咧我嚟之前咧又考慮過訂呢間酒店嘅，呢間係平啦，150蚊。咁啊，好處係，行過岳陽樓好近嘅喎，哦，咁啱先我咪咁樣行過嚟咯，同埋又有殘顏悅色飲啦。我訂嗰陣係150啊，我唔知你訂嗰陣幾多錢。咁同埋咧，嗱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好處咧，就喺步行街隔離咯。呢度應該係步行街嚟嘅，據我所知，因為佢話步行街店啊嘛，我唔知有冇搞錯啊。咁啊呢度梗係冇我住嗰個咁好嘅，係嘛？但係近咯，方便咯，同埋有殘顏悅色飲咯，到我啦。翻到嚟酒店啦，係嘅，今晚我住呢個。咁大家唔好聽見希爾頓好似好貴，哇！發咗達啦你？唔係嘅，佢係寬頻酒店，即是話咧希爾頓旗下嘅平價酒店嚟嘅。又使咗幾多錢，同埋係咩樣咧？上到話俾你聽，上房先啦。都係有停車場㗎，免費嘅。不過就我冇可能用得着㗎。你呢度咧係真係唔同啲嘅。又有超市啦，喺外邊又有人，我費事影人哋啦。自助超市。又有餐廳啊、健身房啊、洗衣房各種都有嘅，但係有個地方咧就要詬病一下啦，就係佢個電梯咧得一部嘅啫，哇超級慢呀！亦都會有早餐嘅，7點鐘就開始嘅。又同大家嚟一個遲到嘅 room tour 啦。咁首先咧，大家睇下呢間房啊，就係咁樣樣。我今日咧 book 咗一個單床房嘅。係咪好闊落咧？同埋仲有呢個，我好中意呢個。呢個咧懶人睇手機一流嘅，亦都有辦公台啦。同埋咧呢度有個地方咧係介紹附近有乜嘢美食啦。譬如岳陽樓風景區、君山島風景區、南湖風景區，點樣去啊？打車啊，各種時間寫得清清楚楚。又或者周邊有乜嘢美食？3碗菜、辣椒炒肉、小家庭。都係有嘅，咁仲有燒烤檔啊，各種咯。我其實想食個燒烤啊，又或者呢個唔知啊，到時再講。聽講呢個好好嘅。然之後佢哋呢度都係會有餐廳嘅，咁啊一應俱全啊，什麼都有㗎啦。譬如話你需要一啲兒童拖鞋啦、剃鬚啦、針線包啊，你叫就得㗎啦，打電話去。啲床咧就冇咩好講啊，個枕頭舒服咯。不過其實呢個咧取決於你攰唔攰嘅啫。同埋呢個係真係好舒服嘅。我坐咗一陣喺上邊玩咗陣手機，因為啱到嗰陣實在攰。嗰個咧咁啊，晾住嗰個腳啊，挨住咁樣睇咯。有2對拖鞋，同埋咧係攞個籃裝住嘅。我好中意呢種酒店係乜嘢咧？通常係要好大膽先夠膽咁做，就係用地氈。因為咧分幾種咧，地氈咧一種咧就係門口玄關嗰度嗰啲石啦，同埋咧木地板啦。其實木地板係相對容易打理啲嘅，但係咧有時候如果裝得唔好咧，佢行起身嗰啲聲咧好奇怪，好 cheap 嗰種感覺咯。咁梗係地氈就最高格調，但係咧
好多時候咧用地氈咧就一定要經常打理，用洗地氈機洗嘅。如果唔係咧嗰陣噏味咧，你個客人咧投訴到你死嘅。好咧，我剪緊片啊，唔講啦。呢個咧充電位足夠多，呢度咧就仲有盞台燈嚇，都 OK 嘅。佢又有揀護眼模式啦，揀光亮程度啦。似乎咧，我先頭所講個超市咧，你仲可以掃呢個二維碼，叫佢機器人送上嚟。咁因為我入住得比較急啊，當時我問有冇房？有房，我想上房先攰嘅。咁咧就分配咗呢間房。裏邊咧就望到馬路嘅咯，係會嘈少少嘅。咁但係呢個係我問題嚟嘅。同埋咧大家都知啊，其實我唔怕嘈㗎嚇，再嘈啲其實我都冇乜所謂，就係咁啦。咁望到車來車往咯，咁又咁好嘅嚇。呢度咧就俾我擺行李嘅地方嗱，我又好中意咁樣樣啦。佢咧唔使成張呢個擺行李呢個台咧擺滿嘅，留翻少少吉位啊。嗰個爛咗嘅車仔就擺咗喺度，啱啱攝到個位嘅喎嚇。呢度啊等書包或者一啲外套啊，咁當然如果係名貴外套仲可以擺喺嗰度啦嚇。同埋係有雪櫃嘅呢度，有雪櫃嘅。咁另外咧，水亦都係會有啦嚇，都有咁啊，煲水嘅壺啊都有嘅。至於呢度咧，打開咧，打開到啦嚇，係一啲茶杯啦、咖啡啦，仲提供呢個掛耳咖啡，幾好啊！咁同埋咧嗱，我又嚟到咧，又點咗一杯星巴克啦。因為湖南呢度咧，同湖北真係唔同嘅。佢呢度俾嘅星巴克咧，係所有嘢都配得齊嘅，即紙巾啊，各種都有。但係其實湖北嗰度咧，有少少唔係做得太好啦。咁呢個就係食剩嗰兩個包啦，真係食剩兩個包嘅，仲有呢個真係好飽嘅。不過食咗佢咧就唔使食中午飯咯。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啦，便呢度就唔講啦。沖涼房呢度其實我都未嚟睇過。哦，佢係用呢種嘅嗱，呢種我哋成日都講啦嗬。小心嗰啲加啲液體落去沖涼液嗰度、洗頭水嗰度，嗱呢個就唔會啦，係咪？咁同埋咧，佢係有上邊淋浴呢種嘅，你揾到啲係呢度，下邊咧就係洗手池咯。咁啊，仲有一對拖鞋，兩對拖鞋係可以俾你入去沖涼嘅時候用嘅。洗手液啦，都係咁樣撳，佢就會走出嚟嘅啦。呢度仲有棉籤啦、梳啦、牙刷啦，一應俱全，同埋仲有潤膚露，好幾錢啊！唔平啊，講真唔平啊！而家我訂嘅話喺佢哋嘅微信小程序，你搜索希爾頓寬頻咧係揾到500蚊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覺得係咁貴，或者達咩係咪先？就唔係500幾，我係用喺美團上邊嗰啲優惠券啊，佢又有啲返還啊，咁各種我就使到300蚊有找就可以住得到。咁我諗住300蚊，我又去住全貴啊，係咪先？住下希爾頓寬頻，果然係唔錯嘅嚇。下次有機會可以同我老婆試下，尤其去到每個唔同嘅地方，住同一間酒店咧幾悶下㗎。呢度仲有早餐講起個早餐，上一集我哋住嗰個酒店咧叫咩酒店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啦，叫做死啦，一片空白添，叫做亞 A2 啊，即係亞朵酒店係啦。咁咧佢係包早餐嘅，但係我係冇食到，因為今朝好早出門口啊嘛。佢竟然退咗錢俾我。呢樣真係抵讚，真係好過全季。不過只可惜亞朵咧，其實同全季差唔多嘅，但係亞朵咧佢嘅分店咧就真係冇全季多嘅。全季華住會下邊好大個集團，裏邊有平嘅，亦都有貴嘅，好貴嘅都有，好平嘅都有。咁所以咧華住會就有呢個優勢咯。亞朵咧就比較精品少少嘅，真係酒店住得多啊。同埋啱先咧。呢度睇見都係有早餐啊，7點鐘有早餐。咁聽朝咧，我計劃咧就係去睇熊貓嘅。佢嗰度8點半開門，咁啊時間綽綽有餘嘅啦。因為我聽日中午係1點半嘅車，咁呢度去高鐵站咧大概係20分鐘就到噶啦。
咁咧喺呢度去高鐵站，連埋等車，連埋揸車司機揸車各種咧，我預佢比較1個鐘頭。咁即是話咧，我12點半就要喺度離開，咁就應該係可以嘅。8點半去睇熊貓，睇完熊貓11點最遲要翻嚟酒店，咁就應該綽綽有餘㗎啦。嗱咁啦，好啦，下集見。下集咧，而家4點幾嘅，未夠鐘，稍咗休息，我等陣咧就去食燒烤，咁啊繼續食佢哋啲後生嘅嘢。即係其實咧，我自己一個人出得嚟咧係唔會食平時同老婆經常食嗰啲嘅，大家都留意到都知㗎啦嚇。好啦，等陣見啦，係啊，真係等陣。